大家好，又係我 Angry Joe。你哋最近有冇聽過一個遊戲叫做 Animal Hospital 啊？你哋應該聽過，因為佢最近真係好興嘅。而佢最近有個 update 係好似話一個喺度水底嘅一個 update 嘅。然之後其實我想知道佢幾時整。5月10號。5月10號整咗佢。我見到佢話世界紀錄呢，啲人呢就話呢個世界紀錄係500幾個 shift 啊！嗱，呢個，哇4000，我以為400幾嘅添，原來係4000，同埋。我今日咧玩 Animal Hospital 咧，我係用緊嗰個工作就係 Secret Agent，真係最勁嗰個。嗱，呢個 Secret Agent， 你個 starter item 就係一個金同一支槍同一個 scanner。我今日咧就玩 solo 嘅，所以就OK。同埋佢個更新就係頭先個 fast start 嘅，個 fast start 就係。令到你 skip 咗啲，即係你直接嗰個 shutter 就會開翻，呢個直接用到，然之後個鍵直接開嘅。Hello， 做咩聲？呢個 extension 點樣打？睇下佢係咪 anomaly 先？咪先？因為平時佢就唔係 anomaly 嚟嘅，第一個，但係我唔知呢個係唔係，因為咁 skip 之後應該都唔係嘅，希望唔係。因為其實我有個 scanner 嘅可以。佢唔係。我試 register playlist。我今日想試下破紀錄，因為我嘅紀錄係10。同埋我建議你哋有一個方法，就係你一入到去嗰時就飲杯咖啡，飲一兩個先，飲一兩個咖啡先，留翻一個俾 Barney 或者俾嗰個頭呢會揼落去玻璃嗰個。佢應該係一陣間 Elizabeth 可能會嚟。Blackbang 會嚟啊！俾杯咖啡你先。OK， 你飲咗啦，你冇事啦，我唔會扣 sanity 啦。拜拜。OK， 你要咩？你唔好再撳個鐘啦嚇。咩聲？如果你見到嗰條腰係彎嘅咧，即係意思話佢條腰係彎嘅咧，即係多數佢都係 anomaly 嚟嘅。佢唔係醫生，應該唔係。睇下個 scanner 先。OK， 佢唔係正常嘅。同埋佢有一個新嘅活動就係咧，你要幫個 Harlow 就幫佢放啲箱入去佢個 office 嗰度，即係呢度，幫佢放入去呢度。One fast call 啦，喂，
你做咩屙咗啲 slime 出嚟？你做咩屙咗啲鬼口水出嚟啊？等先，拜拜。哦，拜拜，你刪咗啦 ，OK， 拜拜。你係咪 anomaly 嚟嘅？你有啲係喎，好似你有一隻魚，你似係咯，睇下幅相就知。隻眼有冇唔同？隻耳有冇唔同？個嘴有冇唔同？拜拜，冇啦，你入去啦。係我可以用 scanner 我算啦，陣間就俾佢啦。有個病人要做 surgery 喎，原來就係頭先嗰個。係啊，有啲驚添。Ravi job 先，第一個都係。Scalpel, scissors, bandages, medkit. Okay, antibiotics, organ. 哇！撳錯。死啦！佢應該就係死啦。OK， 好錯，冇事。頭先真係攞錯一個牛扒。係咪先？佢係咪 normal 嚟㗎？咩實啊？係佢個 scanner 話佢唔係。你都唔係。OK， 你去啦。我應該幫完呢個人就完咗呢個 chef 㗎啦。hello 可愛。因為我第一次見到佢咧，我係覺得佢好恐怖啊，然之後第二次就覺得佢有啲可愛啦。係，其實佢係 Ratina，即係 Raphael 妹妹。行快啲！你行快啲！你唔好要咩部書啦嚇。成日啲嘢，好似我成日覺得呢啲個聲好似 Minecraft 嘅龍吟聲啊！你哋覺得似唔似？你哋喺留言就話俾我聽。發燒！頭先爭啲望咗一下。Thermostat。OK， 應該冇事啦。同埋你哋大家知唔知？如果有嗰個床嗰個怪獸咧，你就用個 maple syrup， 或者用個嗰個牛扒，或者用嗰個就得㗎啦。用嗰個，本身我 check 咗 security camera 咧。OK， 你冇事。喂，唔好再撳個鐘啦。應該第一個 shift 係應該冇 anomaly 嘅。你竟然叫 midnight？ 你叫 midnight？ 你叫 midnight？ OK， 你正常嘅。想問仲有冇嗰啲鬼口水啊 ？My back is killing me on this chair 嚇。咁你咪唔可以坐喺度咯。你喺6號房，希望上面又唔好有隻眼。Okay.
啲咩嘅。flu 你要 cough syrup 啊！我爭啲想俾草莓 syrup 你添。拜拜。4個嘅。excellent。嗰個叫咩啊？Doctor Harlow 嗰啲咩啊？哦，終於有 plus NPC speed 啦！咪接 one plus 空白先。算啦，我冇錢。係飲定啲先。順便飲埋個 coffee 啊！我知道你係 anomaly 嘅，但係我照幫你 check in 啦。我照幫你 check in 啊，因為你如果 check in 咗俾佢錯嘅 treatment 咧，佢都會計一個人。我先睇下呢度先。我記得佢話咧，如果你咁樣，然之後就 check 下佢。OK， 佢嗱，你見到佢條腰係咪彎咗？條腰係咪彎咗？佢條腰彎咗嘅話，真係佢 anomaly。佢 room 幾先啊？佢 room 幾？room 2。喺屋企我直接殺咗。咁都計一個人㗎嘛？係計咗。Barney。好啦，你要 coffee 啦。Hello。拜拜。OK， 咁一陣間就幫多2個人先。Hello。我係為咗快啲，我直接唔幫 patient 啦。得啦，算夠咗一個人㗎。佢要我帶你去6號房，好啦，我就帶你去入垃圾房。我幫你啦，你應該需要。佢有同時有幾個象徵咧？一個，第二個就係佢個身體碌到唔知邊度都係，第3個就係佢個，唔係佢有4個象徵喎，同時有。好，我唔玩啦，我費事有 curse 風圖，又減我啲 sanity。係 treat patients。我 treat 邊個啊？得啦，唔再 treat 啦。耶！幫咗2個人。嚇？點解話 poor 嘅？你見到燈閃，即係嗰個
好可愛嗰隻嘢嚟。哦，水底，希比，哦，佢喺水底講嘢應該有啲唔係咁正常。我救命！佢應該係佢係正常嘅。先一陣間就幫你倒落垃圾桶。OK，你先等一落抌喺個垃圾桶。Hello。係算啦，因為我只係想見到呢個 chef 嘅啫，同埋我今日就玩到呢度啦，大家拜拜，拜拜。咩先？